第一章起源。1.1終克服心魔，諸事能辦妥。陳岳成。小時候曾經玩過扭計骰，發現單憑一股蠻勁係冇辦法完成嘅，一定需要有人指導先能破解，就此放棄咗。直至幾年前，我7歲嘅女兒收到呢份禮物，仲要求我教佢還原。作為一個負責任嘅父親，我只好應承佢。喺一個英超嘅超級星期六晚上，我邊睇球賽邊上網揾教學方法，經過多番努力，終於扭到。跟住每晚練扭幾次，直至純熟，先喺女兒面前表演。呢個經歷我同好多人分享過，包括 Paul Sir。Paul Sir 有次同我講，佢要玩扭計骰。我第一個反應係，明眼人學都難，失明人士學？你講笑咩？冇幾耐，我睇到 Paul Sir 成功盲扭，佩服得五體投地。我急不及待去搜羅盲扭式，自己練咗起嚟，用咗唔夠15分鐘就成功咗，發覺並不如想象中困難。成功後有一種 S 級技能解鎖嘅滿足感。呢個經歷令我發覺，我從前經常未揾到方法就放棄，時時不假思索就接受人哋嘅講法，但原來困難係自己想象出嚟嘅。今次嘅盲扭經歷就將我呢啲框框打破晒。我認為只需有正確嘅方法、適合嘅工具，困難係不難解決嘅。我喺管理企業嘅時候，時時覺得人事管理好難，市場推廣好難，做生意好難。但我有積極揾方法咩？有運用適合嘅工具咩？真正嘅困難其實係我自己嘅心魔。於是我哋一班導修圈同學就徹悟咗，決心推動盲扭精神，助己助人破框。1.2星星小點火，豐碩大成果。鄭家銘。要講活動嘅起手式，就一定要講到賣書。吓？賣書？同扭計骰同世界紀錄好似冇咩關係喎。唔講唔知，其實一切都係由 Paul Sir 嘅功課開始。話說Paul Sir 為咗鍛鍊我哋嘅領導力，竟然要學生們每日買一套佢嘅著作，留住一家人的快樂同埋盲目幸福，為期1個月，所得全部用作慈善用途，為嘅係要我哋認識到領導人一定要願意 sell 嘢，因為老闆需要 sell 公司嘅願景、使命等等，令員工充分理解後，可以同公司齊上齊落。當我聽到呢份功課嘅時候，只係諗到咁大整蠱 sell 嘢對我嚟講好難，因為我有3怕：怕醜、怕錯、怕開口。好在同學仔嘅行動力超強。Paul Sir 交代完功課之後，我仲喺度猶豫緊要點樣同人開口嘅時候， Jason 就已經喺樓下茶餐廳買咗第一套書俾一位陌生人。有冇搞錯啊？咁快？原來行動係3怕嘅剋星。之後我每日都放最少3套書喺書包入邊，遇到咩人都會推銷，就連面試新同事嘅時候都會賣。估唔到咁樣都可以成功賣出之餘，仲可以幫助大家了解對方。行動嘅威力真係大，唔知唔覺中就已經忘記咗3怕。最後我哋全體都完成咗功課，而得到嘅善款就成為我哋嘅起動基金，成就一個妙想天開地用扭計骰創世界紀錄嘅夢想。一個小小嘅功課，
引發咗大大嘅創舉，真係估佢唔到。1.3功課生理想，扭出致遠牆。劉發昌。2019年，我首次扭計式成功，興奮莫名。睇到坡常盲扭成功，就明白困難係想象出嚟嘅。當我哋小組要構想一份貢獻社會嘅畢業功課嘅時候，回憶起一則網上消息。據調查，香港係76個國家或者地區中嘅快樂指數竟然排行尾7，而且研究顯示喺未來20年，情緒病可能比癌症更加普遍。再加上原來視障人士佔香港人口比例大約3%，即係20萬人。但係活喺設計比97% 健視人士嘅社會中，視障人士缺乏適當嘅工具支援。經過全班同學集思廣益，我哋就構思咗2020扭出新視野呢個活動，期望帶出一個新視野嚟看待呢個世界。喺推動過程中得到好多人嘅幫助，視障人士不但參與，仲成為教練，教導其他人玩扭計式，傷健共助，一齊扭走框框，證明咗只要有適當嘅工具同埋方法，任何人都可以互相幫助。回想過嚟，我哋做咗4個扭出，傷健合作創世界紀錄，扭出可能。視障人士竟然玩到扭計式，扭出框框。視障人士不但自己扭到，仲可以教授別人，扭出信心。綜合以上3個扭出，傷健互助，攜手扭出新視野。睇嚟一個小小嘅兒時夢想，只要換個新角度，都一樣可以扭出新希望，感染更多人，扭出更多新視野。想唔到兒時夢想可以發酵成成年理想。1.4三無慘收場，三有收旺場。陳岳成。2020扭出新視野，顧名思義，應該喺2020年進行嘅。無奈疫情一直阻延活動嘅日子，活動已經改期3次，導致熱情下降，參與人數不足300人。我哋除咗不停開班，更加要發動自己公司同事們學，提倡1教3。開始嘅時候，我感到有心無力，只係簡短咁開咗1個小時嘅會議，介紹呢個活動，就草草咁開始教。結果同事們一知半解，摸不着頭腦，冇人學識。事後立刻總結失敗原因，發現原因係3無。1冇鋪墊，同事們根本冇想過要去創世界紀錄，亦都唔明白咁樣同工作有乜嘢相關性。2冇方法，冇一個妥善嘅培訓，亦都冇跟進，任其自生自滅。3冇計劃，自己亦都冇制定配套活動去加強同事嘅動機同埋能力。結果我對呢個扭計式推廣計劃完全失去信心。哇！而家回想真係恐怖。我發現3無之後，決定重新推動3有。首先有鋪墊，喺公司改革大會上向全體成員解釋扭計式文化，將興趣變任務。第2有方法，我哋改變教授方法，統一用天龍八部，由上到下手把手教。第3有配套，我哋增加咗唔同嘅扭計式活動，例如夥伴計劃、公司內部會議嘅啟動活動、跨部門嘅內部比賽、跨公司嘅盲扭 PK 賽等。經過呢啲改革過程，我哋更加主動積極做培訓，成功令公司全員學識，並且派出30多人一齊創下世界紀錄。1.5三流教我扭，鄭成功盲扭。鄭柏禮。
上帝嘅安排真係好奇妙。由於我要主持領導力課程，要求學員體驗克服挫折嘅過程，而且知道 Pilots 識玩扭計骰，我就放心用扭計骰嚟做教具。學員要2星期內自學成功，2星期之後佢哋死都要死出嚟，全部人都學識，大家如釋重負。但係我內心慚愧，叫人哋學，但係自己就唔識，如何服眾呢？於是我就同老婆 Eva 講，我要學。佢二話不說就做咗粒土炮竹錦扭計骰俾我。但係點學？身邊嘅人都覺得冇可能教識我，因為大家都唔知點樣教一個盲人去分辨顏色。當時 Echo 就向我推薦一段影片，係一位講人話嘅台灣小女孩，佢解釋嘅小黃花方法好淺白，跟住照做，我即刻就扭到白十字。哇，原來真係學得到噃！扭到第2層就聽唔明，點算？之後我到東莞維格工作嘅時候，遇到同事劉瓊瓊，當場佢就話我教你啦。於是佢就手把手教我扭中4邊，有佢嘅陪伴，半小時就成功咗第2層。跟住佢急急示範咗第3層，我唯有死記，雖然勉強記得。返香港之後，我就揾 Jason 補習，一日打10幾次電話俾佢，直到我得為止。雖然學識，但係唔熟練，有人幫助，終於成功。我就係用呢種勉強嘅方法嚟學到嘅，當時用咗好長時間先至扭到，都算叫做成功。事後覺得唔應該難學，日後就總結出天龍8部扭法。1.6 組織的誕生，鬆散到認真。劉發昌。一切從功課開始。2019年初，Paul Sir 要求大家建議一份慈善嘅功課，3組各提出一個方案，經過輪流發表，投票一致通過 Jason、Jackie、軍哥、軍配所組成嘅 JK Square 組嘅2020扭出新視野方案。當日大家實牙實齒承諾，並且簽紙作實，扭出新視野籌委會就此誕生。順理成章由組長 Jason 當籌委會主席，大家都成為當然委員。因為大家都係中小企老闆，忙到一頭煙，初期都唔想負太多責任。開始嘅時候組織鬆散，大家都以為扭出新視野好簡單，只要圍內湊夠參加者就足夠。好彩大家有相見互助嘅理念喺背後，令我哋有需要教失明人士，而唔能夠只靠自己有。藉住開班教人，點着咗我哋嘅心火，同時擴闊咗我哋嘅理念，唔再係圍內活動，而係要影響到各界。由一個小小理念開始，加上行動不斷發酵，新嘅行動帶嚟新嘅困難，喺解決困難之中又發展出新嘅理念，不斷改進，繼續行動，螺旋向上。例如從失明人士到聾啞人士，公司老闆到清潔姐姐，小至4歲，大至80歲，做到零失敗個案，滿眼都是奇蹟。喺教人學扭計骰之中得到滿足感，一邊做一邊試一邊改，從困難中學習，不斷磨練，最終從行動中遇上嘅困難，從磨練中得到更深嘅體會，從而得到更大嘅啟發，總結成我哋成個活動嘅 VMV 願景、使命、價值，賦予更深層嘅意義。